大家好啊！今日喺土瓜灣啊，最近天氣都超級熱，所以大家出去外面記得帶把遮，或者飲多啲水。今日都30幾度。所以喺出面工作嘅人咧，真係要注意嗰個防曬，因為實在太熱啦，超級熱，一定要多啲飲水。對面開咗間 Nike， 應該都屬於係啲旗艦店。然後呢個位置係北帝街。跟住前面係宋皇臺嘅地鐵站。土瓜灣啲路都比較有返咁上下歷史。然後呢度整緊一個天橋，宋皇臺嘅天橋。奧運峰啊，然後呢度就係對面就係新起嘅啟德嘅居屋。以前呢個地方係嗰個直升機嗰個飛行嘅總會嘅地方，但而家好似係搬咗㗎，我記得。然後呢個 location 係九龍城。
再前少少就係嗰個啟德嘅運動場館。嚟緊好似有周杰倫嘅演唱會。以前呢個地方呢個係一個奧特萊斯嘅 Outlet，然後咧勁多旅行團嘅，超級多。但係而家就冇咗啦，已經冇人用呢個地方。以前都叫香港名錶城，但係而家啲旅行團都唔嚟呢一度啦。樓下嗰啲全部都係車房。好多舊樓都準備翻新或者重建。然後我哋個分享就到呢一度啦。